弟兄姊妹，我哋今日咧去講嗰啲冷氣機我哋會講呢個幾多匹幾多匹咁樣。咁個匹係咩嚟嘅咧？咁樣咁原來講緊一匹馬所產生到嗰個咧嘅輸出嘅功率，咁原來就叫匹咁樣。原來咧即係喺未有機械之前咧，大家都用馬啦嘅力量咧去代表一種嘅能力啦咁樣咁所以我哋咧就用咗馬力horsepower，即係一個咁樣嘅單位咧去形容呢一個嘅輸出嘅功率啦。咁我睇翻以往咧，曾經咧喺啲汽車開頭發明嘅時候咧，佢哋會安排一啲嘅比賽，就係咧嗰啲嘅汽車啦，啲老爺車咧就同嗰啲嘅馬去比賽，睇下邊個快咁樣。估唔到咧，去到10年之前都仍然有啲咁樣嘅比賽咁就有一部嘅 Tesla， 咁咧就同一隻馬咧就去比賽。咁當然我哋都會好容易明白，即係去到今日，即係任何一架嘅汽車都一定係快過一匹嘅馬。咁呢啲咁樣嘅比賽，同一隻馬去賽跑，就有啲咩意思咧？咁樣冇根本唔係一個嘅真正嘅比拼。我諗呢個咧就係連結翻去今朝我去睇嘅呢一段經文，我好中意呢一段經文。咁就係耶利米書12章5節，耶和華說：如果你與徒步嘅人同跑，尚且覺得疲倦，怎能跟馬賽跑呢？你在平安穩妥之地尚且跌倒，在約旦河邊嘅叢林怎麼辦呢？咁樣呢就係講緊，即係你同馬賽跑，即係你冇法子去贏嘅一個狀況即係你冇法子去贏得到一隻嘅馬。咁但係若果你連即係同你去一齊跑嘅人，你都唔想同佢跑，你都覺得唔想去繼續努力落去嘅話咧，咁更加你真係唔好諗，即係要去挑戰一隻馬咁樣。但係當我哋睇翻呢段經文嘅英文版嘅時候你會發覺有啲字眼咧喺唔同嘅版本咧，佢有唔同嘅翻譯嘅喎。即係例如咧，尚且覺得疲倦呢個嘅疲倦咧就唔係你自己覺得疲倦，係因為嗰班同你跑嘅人咧令你覺得疲倦喎。而喺呢個嘅喺穩妥之地尚且跌倒，原來有一種嘅原本個字嘅意思就係你依靠咗喺一個咁樣嘅安全穩妥嘅地方啦，咁樣而喺約旦河邊嗰啲嘅叢林個叢林嘅意思原來亦都可以解做一啲嘅榮華威嚴，或者係一啲嘅好繁盛嘅一啲嘅狀況。咁所以咧我就膽粗粗咁樣咧就將呢節嘅經文咧就做咗一個自己嘅翻譯。咁就係咁講，耶和華說：如果你與徒步嘅人一齊去跑咧，你尚且被佢哋咧緩慢嘅速度咧所厭煩，又點能夠咧再同馬去賽跑呢？你若果以平安穩妥之地為你嘅依靠嘅話，又點能夠去到約旦河邊去面對嗰啲威嚴同埋榮華呢？咁樣我諗起耶利米嗰個嘅處境裏邊咧，佢就係正正面對緊一種咁樣嘅狀況先知有好多種嘅，耶利米係一位嘅先知先知好似以利亞、以利沙咁，佢哋會行好多嘅神蹟有好多嘅大家即時睇到嘅嗰啲嘅神嘅作為，好即時睇到嘅。亦都好似以西結咁，佢會見到好多神嘅異象，一啲好超自然嘅現象。當佢描述出嚟嘅時候，大家係見到即係一啲好唔係人可以普通咁樣諗得天馬行空咁諗到出嚟嘅一啲嘅異象。但係更多嘅先知其實就好似耶利米一樣，佢哋係傳講神所俾佢哋嘅説話。好似我哋好熟悉嘅約拿咁樣，佢要去尼尼微嗰度去傳道咁樣。佢哋講嘅説話，佢哋神所差佢哋去分享嗰啲嘅言論咧，可能冇人啱聽喎，冇人中意嚟，可能佢哋會被拒絕。而神話俾佢耶利米聽，當你連去到一個咁唔啱聽，對住一班咁嘅人，你都唔想再同佢哋講嘅話咧，你即係唔好咁期望你可以做更大嘅事，或者行到最尾。局勢咧，或者係嗰個狀況咧，只係會更加差。用我哋如果廣東話嘅做法嘅講法就係話，即係你連咁都唔制嘅話咧，你點食大茶飯？你點去見大場面咧？你點樣可以行到最後尾咧？咁樣我諗呢個係一個好唔容易嘅狀況，對一個先知嚟講，嗰種嘅厭煩，
甚至唔係講緊先知，我諗去到現代人，我哋都一樣嗰種嘅厭煩。厭煩唔係講緊厭世，係講緊對好多嘢，客觀嚟講，你覺得好似好多嘢都唔見到果效，冇咩令你覺得好自豪，覺得咧好有果效、好有結果嘅嘢可以出現到，冇乜改變。主觀嚟講，跟住令到你咧就覺得好冇晒火、冇晒活力、冇晒動力。我諗我哋都好經常面對周圍嘅環境可能令到你覺得好惡化嘅，係退化中嘅照顧緊嘅人，佢嘅精神體力越嚟越退化嘅你發覺嗰個病好似冇乜改變嘅或者人與人之間嘅關係，你覺得係好停滯、好死水咁樣，喐都唔喐甚至你份工可能咧都係好停滯唔到數冇業績等等，呢啲都會令到我哋咧覺得非常非常非常之厭煩。一個厭煩嘅人咧係冇法子有動力咧可以行到最尾。當然喺呢段經文裏邊，神去吩咐耶利米嘅第一樣，即係冇辦法，呢樣嘢係要硬食嘅係要 bite the bullet 英文咁樣講法，就你係要知道並且預計咗有個咁樣嘅狀況，有個更加差嘅狀況，你要有個咁樣嘅打算咯。唔好以為你而家嘅安穩咧就係必然呢個唔一定係必然，你有咁樣嘅期待，有咁樣嘅預計。但係除咗硬食之外咧，我哋都需要有一種嘅抽離，唔好將所有嘅結果、將所有嘅成效都擺喺自己嘅裏邊。上帝會包底，係咪？上帝會作最後嗰個嘅打算，只要我哋忠於佢、跟隨佢嘅話。而第三樣嘢，我哋更加對上帝係要有嗰份嘅期望，期望包括咗可能會有改變啦。神會有恩典啦，有慈愛會彰顯到出嚟啦，甚至亦都我哋有期待，就係上帝會俾我哋有足夠嘅勇氣、足夠嘅能力，繼續咧要喺呢個咁樣嘅狀況裏邊繼續嘅行落去。所以求主幫助我哋每一位喺我哋各自面對緊嘅唔同嘅狀況嘅裏邊，若果我哋已經感到冇乜心力厭煩嘅話，都求主幫助我哋。最後分享一本我好中意嘅著作就係 Eugene Peterson 嘅一本《與馬同跑》，就係以呢一節嘅經文咧係跟住去寫咗一本書，我好中意，係我其中一本咧好中意睇嘅書，都同大家分享，祝福大家。